Hello，大家好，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樣嘢啦。So 我應該就唔需要點樣去介紹啦，大家都知道呢個係咩啦，係 Note 20Ultra 有 focus 先啦 ，Ultra 5G。So 呢個係新電話啦，然後我就換新電話啦。就因為我舊嗰個係大家如果有睇我之前嘅影片就知道我用緊 Note 8，然後我都 8就得64嗰個 storage 嘅嗰個 ROM 啫，64所以就好唔夠咯，唔夠就我就因為好多我已經換晒咗，先已經係2018年出嘅，如果我冇估錯 Note 8嘅話，先已經係有差唔多3年啦，因為我差唔多2018年嘅年尾啊，我都唔記得咗，總之係3年以上啦呢個電話，所以我覺得係需要換咗，換晒咗。如果我將轉晒我啲嘢去我個電腦嘅話 ，backup 嘅話都係唔夠。嗰啲 app 啊用好多位啊，所以冇辦法咯，所以我就買個新嘅咯。所以呢個呢，就其實我呢個呢就唔係本地嘅，就係唔係馬來西亞版本。如果大家知道馬來西亞版本，佢係用嗰個 SOC 嘅，係用嗰個即係個 chipset 啦，佢係用嗰個叫咩啊 Exynos 係冇錯啦 Exynos 就有少少佢 performance 就冇咁好啦。就因為我之前我都有用過 Exynos 同埋 Snapdragon 嘅分別嘛，所以我買呢隻咧其實係 Snapdragon 嘅版本就係其實係香港 set 嚟嘅，香港機嚟嘅。因為我哋本地冇得賣嘛，所以我就上網買咗，就香港我就 import 入嚟咯，嗬。So 快話少講啦，我就開俾大家睇下先啦。So 呢個就係佢嘅箱啦，佢嘅咁樣啦嚇，黑色乜都冇 N20。如果係因為我買黑色嘛，所以如果呢個唔係黑色嘅話，呢度佢呢中間呢塊嘢，呢個支筆啊，好似係會跟住你嘅將你揀嘅顏色嘅 model 嚟咩嘅嚟印上去嘅。所以如果你係嘅將 bronze 嘅嗰個叫咩咗 bronze 銅色係咪啊，就會出現喺度咯，嗬。So 佢嘅 packaging， 哎呀，好快就定，因為黑色啊，佢嘅顏色太過咩咗，所以好難 focus。So Samsung Galaxy Note 20，然後 Ultra 咯，係 Ultra 版本咯，我買最大嘅咯。通常我12GB RAM，ROM 係256咯，嗬。之前我64有 Mystic Black 嗰個顏色咯，所以佢嘅 model number 係9860N9860咯，好。So 少講啦，就如果你而家睇到咧，做咩呢度已經係開咗嘅咧，即係銀燒咗嘅咧，就係因為佢幫我 register 嗰個 warranty， 所以你可以揀銀燒同埋燒嘅。即係如果你要買燒嗰隻咧，就有少少貴。佢講係直頭香港嗰個 Samsung 就直頭寄過嚟，所以就會比較貴少少，因為佢冇尺或者呢個佢幫你 register 就平少少咯，平到100-200蚊到啦。所以我覺得冇所謂啦，你幫我 register， 因為各項我都可以自己 check 噶嘛。所以銀燒咗嘅，so我再開，好啦，so 佢基本身咯，就佢嘅包裝就好似之前嗰啲咁喎，跌咗出嚟添。呢個就係佢嘅，等陣先有少少亂水。好，我放喺一邊先呢個。So 呢度咧就有佢嗰個下邊就有佢嗰個power adapter 咯，嗬，攞嚟插電嘅咯，應該同之前嗰啲一樣咯。佢有個 super fast charging 喎，而家唔知大家睇到冇？呢度睇到 super fast charging， 所以佢多過 super， 之前嗰啲係 fast charging 嘅 super， 所以我有幾 super 我唔知啦，我 test 下先知。OK， 放埋一邊先。So 就呢個咩嚟個？呢個係嗰個 filler 嚟啫嘛，係啊，冇嘢嘅，空嘅，定喺邊。So 就呢個就係佢嘅 charging cable 啦，冇錯啦。charging cable 啦，就比較大概同二舊嗰啲應該一樣啦，長度好似有少少短係咪啊？等我 compare 下之前嗰條支先，compare 下先，係冇錯，係短啲嘅，係大概同我 Note 8比較嘅話，佢嘅到呢度啫，睇到冇？佢呢度長度一樣到呢度啫，所以大概幾多尺啊？呢度有1尺2尺啊，佢會短啲咯。Note 8嗰個就會比較長啲，所以佢又應該係慳錢啦嚇，又俾你短啲咗 cable 啦，入埋邊先。So cable 短啲咗 compare with Note 8嘅 cable。掟埋一邊先，然後呢個就係冇估錯就係嗰個，所以而家應該大家都知道咯，因為呢個Ultra
Note 20 Ultra 嘅已經係1年前嘅機啦，已經大概1年到啦，所以大家應該知道我又跌埋呢個 earbud 出嚟添啦，呢個 refill 嘅 earbud 冇用噶啦，擺埋邊先。So 基本上佢就冇再用嗰個 audio jack 咗，因為我 check 咗我嗰個之前已經係佢 spec 入邊已經係冇 audio jack，所以佢用呢種 USB Type C 嘅嗰啲earphone， 直頭插入去佢就直頭 earphone 出嚟咯。你就唔可以再用普通嗰啲，如果你愛用嗰啲，你愛換 adapter 咯，你之前嗰啲 earphone 如果係用嗰啲 audio jack 嘅，你有買個 adapter 咯，同之前嗰個 Apple 一樣咯OK，so 佢而家用呢種新咗，就埋邊先。佢嘅牌子就AKG 啦，一樣啦。之前我呢都係 AKG 嚟嘅。OK， 佢牌子 AKG 放喺邊先。So 我就說明書喺度，我睇到咗啊，說明書喺度，呢個說明書嚟嘅，拉出嚟先，喺上邊嘅。好，呢個就係說明書啦。嗰個叫咩咗 ？eject pin 啊，叫 eject pin 一隻咯，我一大堆啊！我每次電話都有俾我一隻，以前嗰啲到而家，有佢送過，我唔知道佢有送，原來佢有送過企星嘅喎，我唔知道添喎，咁我冇所謂啊，因為我已經訂開個企星，到時佢到嗰個時候我先再介紹俾大家啦，我用咩企星，大家等陣先啊，我想講咩唔記得咗喎。冇嘢喎，薄喎，得佢嘅說明書咁薄嘅啫喎，原來放埋邊先。好，說明書快速入門指南，指南就係、頂你嘅肺啊！好，指南係 guide 咯，快速入門咯。就因為香港機肯定係香港字啦，後邊應該有英文嘅係咪啊？有喎，英文嘅。好啦，應該我都唔需要點樣睇啊，我覺得都係咁上下一樣噶啦，所以我就試下開機俾大家睇先啊。我知道呢架機就有少少，我搣開先呢個，唔需要搣咗去。哇，個 wrap 前面有冇？前面好似有一層㗎嘛，好似冇啊，前面都，冇係咪啊？前面有冇睇？大家睇到冇？好似冇，淨後邊啫，不過冇理佢啦。有可能嗰個幫我 register 嗰時候已經係拆鬼咗啦，應該係。哎呀，好，我又放呢個企星先 ，just in case。好，我就試下開機啦，第一次開機。係啦，開機啦 ，Samsung Galaxy 20 Ultra 5G，雖然馬星係未有 5G 嘅 coverage， 佢嘅 data， 不過都 OK 嘅。以後有嘅時候就唔需要再換電話啦，Future proof 啊，佢哋話係。So 1年前嘅，所以如果大家知道嘅話，2021年就即係舊年啦，就冇嗰個點講咧，冇出 Note 咯，冇出 Note 21，佢有 S21，但係冇 Note 21咯，我唔知點解。United States 好揀 language United States 咯，因為我覺得 United States 比較適合馬星啊人用，雖然我哋嘅 education 係用咩嘅 Start Welcome， 所以佢開機就咁樣咯，就。冇辦法，一定可以揀晒嘅 agreement 嗰啲咁嘅嘢。好 ，next， so 就呢啲唔知咩嘢 accept 啦，冇理佢字啦。因為陣間我都係愛用我嘅 Note 8嘅電話過嚟呢度嘅，將轉過嚟呢度 skip 啦，唔需要先啦 ，skip anyway 啦，so 就 skip 啦 ，skip。因為我淨係有試下佢嘅順唔順啊，我 app 搞掂啦。So 就聽講咧，因為我呢個 Note 8嘅 refresh rate 啊，佢 screen 嘅 refresh rate 係60啫，呢個係120，所以佢哋講會順好多，好 smooth 好多，真係 smooth 好多。compare with 我嘅，等陣先我比較下先啦。哎呀，張紙掟喺邊 ？So 呢個就係我嘅 Note 8嘅 size， 呢個就係嗰個咩啦 ？No network connection。放呢度會攞上放地下，放喺咁樣會比較容易 focus 啲咯，因為會冇走去嘛。OK，so 就咁樣咯，佢嘅係順好多。呢個係60，所以佢就冇咁順。雖然 camera 應該係睇唔出啦，因為我 camera 係行30啫嘛，因為我 render 嗰時候都係30嘅啫，就睇唔出。不過係真係左邊呢個順好多。
Note 20因為120嘅嗰個 rate， 然後我睇下影相先啊。好，我就影呢個啦嚇，試下影呢個睇佢嘅相機。不過我會求其咁樣比較下啦。不過過後我摸熟咗嘅時候，我會比較會未必詳細啲同大家講應該我點。哇！佢嘅 macro， 三角 cam 啦，真係零舍唔同。佢嘅嗰個 ，so 佢影出嚟嘅話啦，佢嘅色水未必。你睇我影啊！我用呢個影嘅話，係咯。就奇怪，我呢度嘅色比較黃啲嘅喎，呢個比較靚啲，係因為我唔知係咪來咗呢個 Note 或者咩啦，因為我發覺我同其他電話比較嚟講啊，我呢個都係有啲好似有啲顏色咁樣，唔知係咪嗰啲叫做Pixel burn 或者咩整到佢咁嘅樣啊？因為我 set 咗佢嘅色係唔係黃色嘅，係藍，將係 cool 嘅顏色嘅 temperature，cool temperature 都係仲係咁樣，但係呢個就清好多啦，比較natural 啲。好，so 就等我摸熟咗，用開一排先咁樣，我就大概咁樣比較下。通常我都係用我 Note 同我嘅 Note X 比較啦，我就唔會話同其他電話，我都唔係好多電話啫，就用翻將同一間公司出嘅電話咯，然後比較下咯 Note X 同 Note 20。我知我呢個電話係有呢個雖然對我嚟講係新電話，先係有1年咗，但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新電話嚟嘅。好，我就再比較下另外一個呢個 vivo 嘅 size 佢都係大唔係好多。呢個 vivo 乜我冇乜記得咗，因為係送噶嘛，呢個係人哋送買唔係買係申請 credit card 嗰時候信用卡嗰時候送嘅，所以就佢冇乜用佢，因為佢係好萬幾百蚊嘅機嚟啫。不過係如果我冇估錯，呢個係普通嗰啲iPhone 嘅 size 啊，將 normal 唔係嗰個 Ultra 定 Plus 嗰隻大隻嗰隻普通嘅 size 咯。OK 啦，今日嘅等陣先，仲有一樣嘢我唔記得咗，電話嘅介紹就到此為止，但係順便都講埋啦嚇，因為佢有送我一個呢個 wireless charger 嘅咁嘅嘢，不過我就有幾好，我唔知佢唔係原裝嘅，我已經有一隻原裝，不過我嗰隻係嗰啲唔係瞓住嗰種啊，唔係會跌嗰種，唔係horizontal嗰種，佢係企住嘅，所以呢隻就聽個人講咗 OK 啦，因為我用個 power bank 嚟試下，好，攞個 power bank 嚟先。就我尋日就有試咗呢個插焦位，插焦係唔錯噶啦，係可以用。佢就如果你插咗電，佢就將你有電注入去，佢就會有顏色咯，佢邊皮。所以你咁樣放落去，佢 charge 嗰時候，佢就同你講藍色係插住，如果佢 charge 滿咗嘅時候，佢會變青色嘅，綠色啦，即係我對你嚟講係綠色咯，青色咯，嗬。就會綠色嘅，就唔會咩咯。嗱，而家插精咗，所以呢個咧係咪 fast charging 啊 ？Until full， 因為如果係 fast charging 嘅，因為如果你係用，因為我呢個 power bank 係 support fast charging 嘛，所以你用呢個 wireless 嘅 charging，佢跟住嗰個 fast charging 嘅咯。如果你用翻嗰個Samsung 嘅佢嘅 power adapter，你就可以攞到 wireless fast charging 咁樣咯，嗬。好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去嗰個Lazada或者 Shopee 買。我喺Lazada喺 Shopee 買嘅，我係咪啊？應該係喺 Shopee 買。然後佢就 Snapdragon 咯，就香港版本咯，就我買就係大概馬幣3800左右啦，3800左右啦。然後就 Snapdragon 因為我未 download 嗰個，冇所謂。下一次我愛做比較嗰個時候，我先俾大家睇。download 咗，因為有一個 app 叫做 CPU Z 啊 ，CPU Z 嗰隻 Z 或者 Z 啦，CPU 嗰隻係可以 check 到佢嘅嗰個係用咩嗰個 hardware 嘅。好啦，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唔該晒，下次見，記得訂閱喎，拜拜。